好，我哋今日嚟玩呢個，呢個係我朋友 Mavis，我哋今日嚟玩呢個啊。如果覺得我哋好靚嘅話，而家就幫你影翻人家中。會唔會再拍片？我依家都係拍翻啊！等我哋。可能係舒服翻啲啦。Yes, madam。有時間啊嘛，有時間。哦，OK。我哋兩個都病咗㗎，同埋都係一樣嘅病嚟㗎。係啊，我哋兩個都係肝痛㗎。但係我唔話俾你聽係咩病，嗰樣顯得我哋好乜嘢，覺得好多嘢講，即係講啲同遊戲冇關嘅嘢咯，唔想講。佢做咩我跌咗㗎？跑快啲！唔可以俾你哋等太耐。No！咩事啊？好，哈哈！你可唔可以等埋我啫 ？No！可唔可以等埋我啫？可以啊，等緊你啊！你邊啊？一直喺度跌啊！吓，等埋我啦！仲有藍色，仲喺度跳唔等我。我仲話你會等埋我添。No！做乜我一直跌㗎？咦死啦！唉，我好唔開心啊！傷心得小豬豬啊！我而家係。哇！呢個我 no， 我超級易跌㗎。我而家好嬲啊！Yes sir， 終於，嬲死啦！哇！嬲到我呢個都唔識啦，都唔係一下。
No. Yes。喂，哦，呢個你唔識啊？等陣，係咪部電話係咪呢個你唔識啊？我識啊，邊個啊？呢個啦，係啊，我識啊，我識啊，我識，不過醒咗佢，我識啊。OK，我哋繼續嚟啦。Tattoo 啊，tattoo 啊 no 啊死啦，跌咗落去啊，死咗啦，又要重新嚟嘅。咁我等到你幾時啊？係咯，我等到你幾時啊？啊？我唔知我今次有乜過咧。啊？我等到你幾時啊？我唔知啊，sorry，啊？多唔住啊。阿喬喬係咪都拍緊片啊？而家？我等埋你，等多一次。好啦，真係好怕我再跌多一次啊！你知唔知啊？No way！真的是，你唔好等我啦，我又跌咗啦。嘿，呢個視頻唔拍啦，呢個拜拜。跳落嚟啦。算啦，唔死啦，唔死啦。我哋今日玩到呢度先啦，我哋下次先拍啦，拜拜。